嘅咧？咁樣咧？你覺得係美化咗嘅？我覺得美化咗咯，浪漫化咗咯，佢會將嗰件事係啊，其實啲槍戰片啊嗰啲咁樣咧，你完全係浪漫化咗咯，我覺得。你連個槍聲其實同你戲院睇同現實都未必一樣噶嘛。係啊，我覺得好得意咯，佢呢樣嘢。你覺得將呢啲畫面畫出嚟又係乜嘢一回事啊？我畫就其實真係好似記錄咁樣，係好似記錄，即係一個有印象嗰個畫面咯。即係我唔係話我要即刻去抄一紮港產片去睇有邊啲畫面我係想畫，我唔係咁樣咯，我係反而我係已經睇過㗎呢啲戲全部。咁我諗翻嗰個場面，我覺得你可以話有啲係靚啦，即係嗰個血可能淋到好靚又點，好英雄咁樣。佢嗰隻死法好壯烈咁樣，又有嗰種死法好特別嘅，又有我嗰個揀會有一種考慮嘅，即係我唔係隨便揾一紮畫就算咁樣咯。成